揾咗幾個朋友嚟幫手測試下嗰啲引叫小道具係咪真係 work 㗎嘛？講咁多做咩啫？高啦！引叫小道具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有羅仲謙，即刻揾一位 fans 朋友嚟測試一下。梗係好，OK 喎。驚喎，無法嘅嘢，收息嘅一對手啦。好嘢！係落翻啲，落翻啲，唔好喐啦，落翻嚟啦！睇下咩嚟嘅？今日啊，落啲啊！喂，頭先嗰個你唔驚啦，係嘛？呢個啦，落啲，落啲，落啲。落啲添。好鬼大膽嘅真係。亦都證明我哋嘅引叫小道具係有用嘅。經過反覆嘅實驗，我哋已經揾到最好嘅引叫小道具啦。今次我哋仲唔贏硬？嗰3隊唔係我哋對手，大聲節，好玩，唔好叫。